大家好，我係欣欣。你好啊，欣欣。係啊，欣欣。咁啊，其實咧我就同阿坤哥做咗好耐嘢㗎啦，就一路都覺得佢係一個好老實啦，好真誠啦，同埋一個好努力嘅一個男仔。你同我表白嚟㗎？係啊，從未到你嘅導演未到個戲未去到呢嗰度啊，冇搶對白啊。sorry。係，跟住咧咁咧，但係咧聖誕節今日平安夜啦，咁樣，但係我又覺得即係佢好似平時又對我好好咁樣，但係咧佢又冇再進一步嘅行動喎，咁究竟佢係點諗嘅呢？哦，原來係咁樣㗎。OK，我係欣欣喎。係我係坤坤啊，咁。哦，原來咁樣嗌嘅，係啦，阿坤坤，唔係即係我意思係我咁樣嗌係啦，阿坤媽咪咁嗌我嘅。哦，OK，係啦。坤坤咁食飯啊，咁樣走埋去啦。好啊，係啦，坤坤你可以啦。OK，咁你幫我就冇問題啊，我最叻就係做咪聲。可以幫我擺埋支咪喺吉他。你真係當佢咪聲，幾好啊呢個男人。好 festival 係啊。OK，點樣啦？杯完資深 pose 可以咁啊。OK，咁我覺得有時候咧，就可以用最簡單嘅、最直接嘅，即係唔需要花言巧語嘅，有時候個感情。但係你而家講好多嘢喎。我而家你教啊嘛，因為有啲人咧 Facebook inbox 我咧，佢同我講話，喂我都好毒㗎，你可唔可以教我點樣溝女？咩叫我都好毒啊？個 friend 嚟㗎喎，你同佢。跟住我就覺得咁，今日大家個 forward 俾佢啦。好。喂，其實我唔識。呢個啦。願我會將火箭帶你到天空，在太空中嘅咁樣冇女仔會中意嘅。你真係幻想唔到咁嘅嘢嘅。因為咁樣質素。你要幾高？唔係你講，你講。我幫你。係啦，Jenny 嚟嘅，Jenny 嚟嘅。正面少少，冇錯啦，呢個 perfect 呢個係啊。好嘅，多謝。睇到你。願我會將火箭帶你到天空，在太空中兩處，活到1000歲，都一般心情，有你在身邊，多樂趣。我自己成日喺屋企做嘅一啲嘢咯。即係成日都係咁樣 practice。喺屋企自己對住自己對住塊鏡咁樣做嘢。明白。Jenny 你覺得點樣啊？坤坤好正啦。坤坤正啦，係啦。於是即係喂，如果真係咁樣向你表白嘅話，你會唔會願意啦？就個男仔咁樣表白嘅話，即係做女朋友啫，做女朋友。私底下 OK 嘅，就唔好喺呢啲咁公開嘅地方啦。唔好大街大巷㗎嘛。係啦，拍醜㗎嘛。明白。我哋今日都好私家嘅就呢度係啊，呢度你見到有嘢咧，冇嘢度。所以咧，根據阿 Jenny 咁樣講，佢哋兩位而家已經成功戀愛啦。咁啊戀愛分咗手啦，未咁快，要俾啲時間我先。因為戀愛要做啲咩咧？戀愛就梗係要嚟對溫啦，嚟對溫要做咩咧？就係要同杯椰子一齊影相啊！係啦，揾到你嘅對溫。係啦，所以咧，我哋而家要影一個甜蜜合照嘅。